Sorry， 我第一次唱小神。哇，好犀利我哋嘅貓王。Now let's have a shot。我哋下一首。如果錯錯錯錯是一個春秋一樣。貼士係國語歌嚟嘅，兩個字。你將繼續進化，我將我手臂。大家小朋友估唔到咯喎！嗱，咁佢就當打和啦，我哋聽一聽係咩嚟嘅？嗱，大家我俾少少 tips 大家，我哋揀呢個歌咧，都應該冇10年都有5年㗎啦。同埋我哋揀啲歌多數都係好熱鬧嘅。咁最緊要就係一定係中文歌啦，係咪先？好啦，我哋而家到下一首歌 ，Let's hear。佢跳舞係好話都俾大家。我冰豆，冰絲酒，好酷酒，好支酒，我接手，我接手。That's all I got. 樓我嘅契4個字，許冠傑。係 That's all I got. Oh, that's right， 半斤8兩。紫色佢而家有2分咯喎。大家睇埋佢哋啲舞步，可以聽得出佢哋咩？我哋下一首歌。一個有誰多技術加做他我心情 Come on, Pink Team, you need this. 講粵語講少少。技巧已經放的線條3個字。Coffee。網友將上球，悄悄悄悄，這是係前歌王，唔係天下。名將線下，我係合唱嘅，有男有女嘅，3個字。個貼士係一個係廣東人，一個係國語。個國語人係新加坡嚟嘅。賽就係 Gigi 同阿 Sa 嘅小酒窩，我哋聽下。哇，好犀利！嗱，紫色 team 好犀利喎，佢已經有3分2，粉紅色 team 0喎。粉紅色 team 我哋要加啲油。好啦，我哋係時候再聽下一首歌啦，師傅，哎呀跌咗。好，我哋嚟下一首歌，唔該。我比較花會嘅話，我比較花會嘅前後，好嘅老好，好老好，好好，我結交。廣東話。你結交4個字。咪節目，心係我，心。
真係有，真係有呢度細數咁我哋又要當打和啦，我哋聽下係咩歌？呢個就係講我哋內遊情況嘅。咁好啦，我哋咁好啦，我哋係時候聽我哋最後一首㗎啦，最後一首啦，呢首係非常之難同埋非常之舊嘅。最後一首俾5分定輸贏嘅喎。晚上看手掌，晚上生活，晚景就廣東話。晚上經濟，晚上經濟，晚上飛，晚上一方，平方夜。Come on！大家俾下啲貼士佢哋啦，如果你聽得出係難嘅3個字。I can go， 當生天。個男歌手咧係攣嘅，過咗身嘅，係啦。歌名咧？兩個字嘅。個名2個字，係啦，個歌手係2個字，首歌係3個字。唔係歌先啦，係冇錯，就係激光中。我哋粉紅色終於攞到1分啊！每天我哋多一些。送翻2分俾粉紅色，但係我哋紫色天仍然係贏咗嘅，恭喜晒！